Hello，大家好啊！我哋今日又嚟到呢一個 National Trust Park，亦都係另外一個公園。不過咧，呢一個本身係要入場費嘅公園，但係我哋今日咧，因為咧有一個 free ticket，所以我哋又可以免費一家人嚟到呢度咧，就進行我哋第二次嘅拍攝啦。咁我哋都收集咗一啲嘅意見啦。大部分嘅 comment 都係對你嘅比較多嘅，咁大家都會覺得咧，Cody 比較內斂啦，有少少被逼嘅感覺啦，對鏡頭敏感，呢一個係佢自己嘅解釋啦。跟住亦都有人反映過我哋嘅收音唔係咁清楚。咁其實咧，我其實係本身有買過一個咪嘅。所以我今次咧就會用呢個咪，希望咧大家都可以聽得清楚啲。今日咧，我哋就主要係分享嘅係啲瑣碎嘅事情啦，生活嘅瑣碎事。我哋嚟到呢一個，我陣間影一影個環境俾大家睇。呢一度都係一個好舒服嘅地方。原來係冇得突然間反轉個鏡頭嘅咩？我仲以為係可以㗎。咁所以我就唯有陣間先至再補影返，俾大家睇下我哋而家做緊啲咩。我哋而家咧係喺度開緊 tea 㗎，我哋有呢一個 cream tea， 不過我哋咧冇加到呢一個，我哋有呢個 cream 啦，但係我哋就冇加到呢一個 jam。然之後，影下饅頭先。Hello 饅頭 ，say hello。Hi。俾大家睇下個環境。呢度都係一個好舒服嘅地方，有好多人都喺度 high tea， 亦都有好多狗狗。繼續。係啦，我哋收集咗唔少人嘅意見啦，亦都有一啲人會提供咗一啲我哋可以講嘅題材。其實咧，我哋就冇呢一個幻想要成為一個 YouTuber 嘅，純粹係因為開咗個 channel，咁就覺得用得唔好嘥，咁都拍下啲嘢俾大家使用，係啦。咁Cody 今日冇咪嘅，咁個咪就喺我身上。咁但係因為咧，礙於佢對鏡頭敏感咧，所以其實佢本身唔發聲咧，已經係一種存在嘅好有存在嘅價值㗎啦。因為佢本身嘅表情啊，或者佢嗰種無奈同埋木訥咧，都係佢嘅signature嚟嘅。咁我哋今日咧就可以分享下咧，我哋究竟婚禮籌備成點樣？呢一個問題咧，都係超級多人問我哋嘅一個問題。咁基本上每一個人喺呢2-3個月遇到我哋咧，都會問我哋婚禮籌備成點樣啊？好期待啊！咁樣。咁其實咧，我哋嘅婚禮嘅籌備咧，仍然係進行得如火如荼㗎。咁大嘅事情已經落定咗啦，包括係場地啦。我哋嘅場地主要就係我哋嘅教會啦，牧師啦，同埋一啲比較大型啲嘅決定，例如係攝影師啦、化妝師啦，到時ceremony 之後嘅一啲嘅簡單嘅飲品啊、食嘢啦，咁呢啲全部都安排咗。咁但係就其實仲係有一啲好瑣瑣碎碎嘅事情咧，會不時咁樣喺個腦裏邊呈現出嚟嘅。咁本身因為我同 Cody 都喺4月忙緊另外一個大 project，就係搬屋。咁搬完屋之後咧，我哋先有呢一個心思意念去繼續去籌備我哋嘅婚禮。所以其實
當我同其他朋友講我哋仲係有好多瑣碎事情要處理中咧，佢哋都會感到稀奇㗎，因為佢哋會覺得我哋嘅婚禮嘅日子已經越嚟越逼近啦。咁我哋仲未係叫做100% 完成。咁但係我覺得其實係唔會有100% 完成嘅可能性㗎，因為你永遠都會諗到一啲新嘅嘢，或者係根本會突然間出現一啲突發嘢，係你從來都未諗過嘅。咁我相信咧，因為我同 Cody 本身咧都唔係完美主義者，所以我哋本身都唔係好 keen on 有一個好 perfect 嘅日子。咁我哋就比較 freestyle 嘅，係啦。咁但係都好感恩係我哋 so far 喺成個籌備婚禮嘅過程咧，我哋都係冇嗌交㗎，係咪咧？係。佢就即係好腼腆咁話咗俾大家聽，係我哋都冇嗌霎啦，亦都佢都出咗好多力喺大大小小嘅事情上面，咁所以我都冇乜嘢投訴嘅，係暫時喺呢一刻。咁距離我哋嘅婚禮咧就仲有12日左右啦。我哋嘅心情咧，所以我就用呢一段片咧，順便就記錄下我哋嘅心情啦。我哋嘅心情咧都係維持喺暫時嚟講都係好興奮、好期待，同時都係有啲不安嘅。咁就早2晚咧，其實我哋大家都瞓得唔係咁好，因為咧就喺我哋瞓之前都繼續喺度討論婚禮嘅一啲嘅細節嘅安排，例如係一啲婚禮當日食物嘅安排，即係講緊係俾一啲幫手嘅一啲我哋嘅朋友嚟到，可能會 order 一啲嘅 lunch 啦，跟住我哋又喺度諗花女們嘅一啲嘅進場出場嘅一啲嘅程序點樣可以籌備得完善啲啦。咁呢啲就真係瑣碎碎嘅事情咧，喺瞓之前真係唔好諗，因為咧一諗完之後咧個腦就不停咁樣運作，然之後其實有2晚都唔係瞓得咁好。咁所以我哋就決定咗都唔好諗咁多，同埋都係早上先至去諗呢啲細節嘅安排。咁係一切都係繼續係好期待啦，同埋就希望我哋咧，就算係處理一啲咁瑣碎嘅事情咧，都能夠帶住一個好好嘅心情去感受嗰種嘅喜樂同埋嗰種嘅喜悅啦。因為我知道呢一個婚禮咧，其實大家都好戥我哋開心，亦都好期待。咁所以大家拭目以待啦。跟住咧，就有其他朋友咧，有想聽我哋去講一啲對未來生活嘅憧憬嘅。咁礙於咧呢一個，我同 Cody 商量，我問 Cody 你覺得呢個 topic 點樣？咁佢就話太認真啦。咁但係我就話，其實好認真嘅 topic 咧，都可以好輕鬆咁樣去回應嘅。不過就之後就有機會先再回應啦。主要就係想分享我哋籌備婚禮嘅一啲小嘅過程，同埋我哋嗰種咁唔完美主義者嘅遇到嘅，所以去到呢一刻，距離婚禮仲有10幾日，我哋仲係有好多瑣碎嘅事情都之前係未諗嘅。咁唔緊要啦，我哋諗到幾多得幾多，希望大家最後會 enjoy。最緊要係大家都可以 enjoy 我哋嘅婚禮，同埋我同埋 Cody 都可以 enjoy 自己嘅婚禮，呢一樣先係最重要嘅。希望大家咧繼續去留言啦，同埋話俾我哋聽，你哋仲想聽到啲咩題材啦？記得成為 YouTuber 唔係我哋嘅初心。如果真係要成為咧，我會想成為一個 podcaster 多過一個 YouTuber， 因為咧拍片都唔係我嘅強項，剪片亦都唔係。咁但係點解咧？可能大家會好奇，點解一個唔係想成為 YouTuber 嘅人會有一個咁樣嘅咪？係因為當我過嚟英國嘅時候咧，有讀過一個好短嘅課程咧，就係學剪片嘅。咁然之後我嗰一刻咧就雄心壯志啊！即係你學到一啲新嘅 knowledge 之後，你就覺得我可以成為一個好偉大嘅人啦，或者有一啲好遠大嘅目標。當時就係諗咁我就裝備好自己一啲器材，然之後就隨時可以出發成為一個
想紅嘅人啦，係啦，因為我哋最近都睇緊一個ViuTV 嘅劇集，就係那一天我們會紅。咁係啊，就會覺得啊，我哋係咪可以又有咁多人可以嚟到英國拍下一啲移民嘅一啲生活片段啊，或者係一啲嘅生活遇到嘅一啲困難，同大家一齊 share，同大家一齊探討啊。咁但係礙於我哋嘅生命都俾好多嘢佔據住啦，所以呢一個方向暫時係未涉獵嘅。咁好啦，我哋今日就分享到咁多啦，我就要繼續 enjoy 我個 scone 啦。唔使食啊，食晒啊呢啲。OK，拜拜。都食晒啦。